由內檔拉出大外檔嗰度開始展開呢個衝擊，好危險，收咗第2位啊！呢個戰士哇！而家香港之星喳喳聲咁追上嚟啊，一路追直路追10幾個馬位，逢馬過馬，咁我諗而家佢贏緊嘅咩？佢唔過終點喎，坐咗度追香港，佢有冇搞錯啊？隻馬自己會坐咗度咁，即係輸緊啦，輸緊啦，係陰公嚇，輸緊啦，輸緊啦嚇！曱甴啦！唔怕，死咗啊！我要見你似壞人。喂，咩事啊？碗湯有曱甴啊！咁冇湯嚟俾你飲啊，換咗佢啦！咪住，我已經飲咗幾啖噶啦，我要去醫院驗身，告你觸犯衞生條例。使乜咁緊張啊？你係咪衞生幫？我啱啱就衞生幫喎，呢個就我證件啦，攞你牌出嚟睇下。紅棗嚟嘅啫嘛，補身㗎，益你啦嚇，補身，我明顯補腎嚇，唔關照你嚇，補腎。阿馬玲啊，整咗呢邊。你坐啦，老細。好銀啊！整碗湯我嗰邊添啦。喂，殺甜水啊！好啊。喂，隻3蚊嘅咋嘛？曱甴都得㗎。你哋咪寫住人喎啊！我有人證嘅，定係曱甴嚟嘅，咩紅棗啊？喂，我實告死你哋搞㗎！掂一單嘢。攞身份證嚟。喂，捉奸都在床噃，2個人咁想請佢爭豬肉㗎？哦，證據係嘛？哼！嗱，曱甴腳啊！咩腳都冇啦係嘛？嚇！有錢啊！抄佢！抄啦！你哋唔使炒啦！哼，碗湯裏邊一定有曱甴菌嘅，我幫你驗咗出嚟，一樣可以告死你。走，唔使咁衝動，你走啦！同志啊，我告死你啊！你好嘢，飲得有湯少，唔好話神就好咯，多嚟幫襯我哋係嘛？